離開 Cradle Mountain 之後呢，我哋就深入原始西部啦，感受一下咧荒野嘅景色。相信咧都未有好多人會揀去埋呢一邊嘅，所以我哋出發之前咧都揾唔到好多嘅資料。今集咧就同大家一齊揭開西部呢一個神秘面紗。嚟到咗 Queenstown 啊，呢度好荒蕪啊，係即係啲樓矮得嚟咧，好多嘢都冇開啦，同埋冇乜人啊。我諗大家都係一個 stop by 西部咧，其中一個景點咧，其實係坐佢嗰個火車嘅。咁咧，其中一個站咧，應該係總站就係應該係呢一度啊，Queenstown Station。但係因為咧啲時間就唔啱咧，只可以2揀1咧，我哋最後揀咗去嗰個 Golden River Cruise 啊。咁如果大家都覺得呢一種體驗都好咧，就可以睇下啱唔啱時間 book 埋佢啦。我哋最後喺 Queenstown 呢一個 Tracks Cafe 食 lunch，搭唔到火車都可以食下佢嘅嘢，嗌咗 cheeseburger，仲有 wings，好似好正。我唔揸車啦，所以我可以飲啤酒啦。哦，見到人啱啱落火車喎，太 lucky 啦！就算冇得坐都可以睇下，睇落都幾新淨。我哋覺得食物幾好食啦，而且價錢唔貴。如果嚟到 Queenstown 嘅話，可以一試。我哋嚟到呢個 Iron Blow Lookout，哇，好高啊！畏高，有啲驚。話說以前嗰啲人呢，就係喺呢一個地方發現咗黃金，但係黃金呢，一下呢就俾人挖晒啦。咁最後呢，仲發現咗呢度有銅礦添。I'm done. No。話說佢已經太驚走咗，得啦我自己喺度。但真心舉高個電話有啲驚，有啲風啊嘛呢度，勁驚會跌落去。俾大家望下，哇！喺下面。我覺得係幾靚嘅，同埋你喺 Queenstown 揸上嚟得10幾分鐘咧，咁其實好快咧就可以睇到咁嘅景咧，我覺得係值得嚟嘅。如果你嚟呢一個地方，即係嚟 Queenstown 嘅，呢個咧係另一個景點叫做 Horsetail。咁咧就行呢條路咧就可以見到嗰個瀑布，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嗰邊？但係真係好恐怖，我哋飛。呢個太恐怖啦，望到都驚。佢話揸車上嚟呢個位，睄到出邊都好恐怖，係咪？但係佢準備玩 skydive，真係問好。我哋揸咗40幾分鐘咧，就嚟到 Stratham 呢個地方啦。咁呢個地方咧，好似上網睇咧，就話得700人口左右嘅啫。咁好細啦，同埋冇乜特別嘅嘢。我哋咁樣就咁立，好似已經行晒成個 main area 咁。咁就係得幾間餐廳啦，同埋有幾間酒店咯。咁我哋住嗰間酒店咧，就叫做 Stratham Village 咧。咁原來咧，佢有好多個唔同嘅屋仔組成嘅。咁我哋揀嗰個屋仔咧，其實係比較平嘅屋啦。咁所以得700幾蚊1晚嘅啫。上網睇咧話呢一個 Stratham Village 咧係19世紀風格嘅度假小屋。我哋今日住嘅呢一間酒店咧，有啲簡陋，好似人哋啲屋咁樣。但裏邊有好多蟲咧，同埋有陣好奇怪嘅味，就係咁啦。我哋望出去就係馬路嚟噶啦。諗緊可能聽朝早都係會俾車嘈醒。個廁所咧幾特別，呢張凳想點？勁古怪。哇！入到去真係好一般，仲要琴日住完咁靚咧，之後今日係有好大嘅落差。最大問題係有啲味啊，不過算啦，都係留一晚，聽日就係啦。我哋嚟呢個都係為咗去參加個 Golden River Cruises 咯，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再睇下會行下啦，唔想返酒店因為。
咁咧，其實酒店附近就有呢幾間嘢食咯。咁有啲係要 book 嘅，呢間 Hammers 咧係要book 咗先食得啦。咁另外嗰啲咧就可以就咁行入去。咁我哋睇個 menu 咧又冇話好吸引咧，咁所以我哋都係會去一啲 pub 嗰啲買啲嘢食就 OK 啦。我哋買咗呢個 Tasmanian ice cream，佢話好 creamy 啊，奶味好重係咪？話說頭先發生咗一件好驚嚇嘅事，就頭先我撳下 email 啦，發現我收到封 email 就話我今朝早 suppose 要去嗰個 Golden River Cruises， 但係我記得我係 book 聽日嘅。咁最後 check 翻係我 book 錯咗啦，咁我就已經救命啦，因為我好想去係啦，咁所以我哋就去咗嗰個 info centre 問佢咧可唔可以即係有位聽日去到啦。好彩佢哋勁好人，話聽日有位嘅，咁可以安排到俾我哋聽日上翻船去參加呢個 tour。好彩呢間咧係另一間 cruises 可以 book 嘅，不過咧好似我哋 book 嗰個 Golden River Cruises 咧出名啲，我就冇乜點見過，喺嚟到先發現原來有另一間咁樣咯，佢係紅色嘅。跟住咧，我哋就喺呢一個位咧行下啦，都發現其實就咁望住呢度坐下都幾舒服。附近咧都有啲 short walk trails 可以行嘅，不過我哋懶咧就冇去咯。冇嘢做，最好就係飲酒。Cheers！我哋買完嘢之後咧，佢俾咗張號碼飛，就話今晚會有抽獎。點知我哋真係抽中咗，勁 lucky， 成支酒大癲。早晨啊，咁我哋咁早起身咧，就因為我哋參加咗一個 cruise 叫做 Golden River Cruises。咁我哋已經攞定咗嗰個 boarding pass，而家等上船就 OK 噶啦。咁大家就一齊跟住我哋睇下船上面有咩做啦。講翻咧，我哋呢個 tour 咧就喺佢官網度 book 啦。咁我哋 book 嗰個位咧就係 Main Deck Central 咧，咁就係150澳紙嘅，係啦。我哋已經包咗個 buffet lunch，咁同埋就係酒水咧就唔包嘅，你咖啡嗰啲有個 open bar 咧可以俾錢去買咯。咁另外咧，其實佢都有得揀一個 premium 啲嘅 package 啦。咁佢咧就全包晒啲嘢飲噶啦。咁而佢哋 lunch 食嘅嘢咧都會有啲唔同。咁再加上咧，佢哋自己有個 private deck 咧，咁其實就唔使好似我哋咁樣逼咯。咁但係咧個價錢就貴一倍咧，要300幾澳紙啦。大家咧都出嚟睇呢架船經過呢一個地獄之門啦。咁地獄之門咧就係位於 Tasmania 西海岸嘅呢一個 harbour 入口啦。因為咧嗰個狹窄危險而聞名嘅。再唔夠分，用啲頭髮濕晒。呢個位勁似我哋之前睇嗰套尼羅河謀殺案經過嘅地方。我哋而家入到 Golden River 啦，咁佢一入到嚟呢個地方咧，佢就會轉做一個 full electric mode 咧，咁就會架船好靜啊。咁你而家聽到咧都係可能得少少嘅水聲，其實冇 engine 聲。我覺得佢做得好好嘅就係佢會即係配合翻，其實我哋喺呢度，佢想俾我哋有啲咩嘅感受咧，就 peaceful 嘅感受。咁所以咧，佢就會有呢一種 mode 咧，去令到我哋更加可以感受到我哋俾啲樹林 surrounding 嘅感覺。好彩嚟到呢個地方咧，個天開始放晴。
但係今日個天氣又唔係話好凍咧，咁所以可以坐喺出邊 chill 下。大家都嘗試。除咗喺船上面欣賞風景咧，仲有 Heritage Landing 呢個環節啦。第一個登陸點咧就係 Gordon River 隔離嗰啲原始雨林啦。哦，呢度係 National Park 喎。Franklin Gordon Wild Rivers National Park。哇！我哋入咗嚟呢個咧 Rainforest 咁其實裡面有好多種咗好耐嘅樹啦，講緊係幾千年嘅樹都有啦，同埋有好多唔同品種嘅樹木啊、葉啊，係呢個環境好寧靜，同埋而家個溫度啱啱好涼啊！第二個登陸位咧就係呢個 Sarah Island 啦，咁佢咧曾經係英國殖民時期嘅一座監獄啦。據說咧就話呢度關押住嘅囚犯咧都係被認為咧唔適合喺其他監獄服刑嘅人，咁所以咧監獄嘅環境咧就好惡劣啦，亦都流傳咗好多恐怖黑暗嘅故事。上到個島咧仲要有人講解啦，成個 tour 大概45分鐘，好充實有趣，男朋友聽得好開心。如果你唔想跟住個 tour 咧，都可以自己自由喺個島上面參觀。我哋落咗船啦，咁總括嚟講呢，我幾 enjoy 成個過程嘅。咁成個過程6個鐘呢，都係好充實啦，又有嘢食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嘢去睇啦。好慶幸呢，今次 Tasmania 加入咗西部呢一 part 啦，我覺得唔可以以一個旅遊心態去，因為咧秋天可以玩嘅嘢唔多啦，更多嘅係體驗同埋觀察。由咧充滿歷史感嘅 Queenstown 咧，嗰種荒涼嘅感覺咧，我覺得好深刻。而 Strahan 嗰種鄉郊平靜又會令人慢翻落嚟喎。到去到咧 Gordon River Cruise 咧，嗰個景色真係好難忘，有種入咗電影嘅感覺啊！種種嘅地方啊景色咧，都令到我對於 Tasmania 個地方咧感受更加深刻。冇咗西部嘅話，就會覺得唔完整啦。咁而家呢，我哋就要準備離開呢一個灘啊，咁啊揸翻4個半鐘呢翻 Hobart， 係啦，咁我哋去到再講啦。超長嘅路程300公里，要揸4個半鐘。終於揸咗過咗一半啦，而家仲有132公里，現時係17時18分。我想食嘢啊！我去到 Hobart 要食生蠔。仲有66 km， 已經開始天黑啦，終於入咗呢條絲路燈先啊！同埋你睇兩邊咩都冇喎。我哋終於翻嚟 Hobart 啦，咁我哋咧去咗 check in 咗之後咧，就即刻去咗海旁食嘢啦。咁呢間餐廳本身都 book mark 咗嘅，係啦，但係就冇 book 啦。咁 walk in 都有位，叫做 Pearl Pascal。本身咧都見到相咧都幾高評價，即係都有啲期待。但係入到嚟之後咧，發現個價錢咧比想像中高好多啦。你好似一打生蠔咧，即係第一次見到咁貴，係66蚊一打，即係澳紙喎。咁所以我哋就覺得都唔係好抵食啦。咁所以咧就嗌咗2個小食之後咧，就再嗌咗個 main 咧，咁就諗住食完之後再出去睇下有冇其他嘢食咁樣啦。咁但係呢度嘅 cocktail 係好飲嘅。我哋覺得咧嗰2個小食咧都好麻麻，得個 main 咧係好食嘅，但係因為價錢真係好唔吸引啦，所以就唔推薦俾大家啦。我哋已經食完頭先嗰間餐廳，喂，其實都飽嘅，同埋佢個 main 好食嘅。但係咧，我哋一出嚟咧，發現隔離嗰間餐廳咧都有賣生蠔啦、美生啦，所以我哋各自嗌咗1打，呢個1打只係36蚊咋，抵！大家睇下，之後仲飲緊啤酒，正。笑死佢跑咗去，發現我哋第一次食嗰間雪糕店仲開緊。
又食又食，竟然開到咁晏。呢度係最多人嘅地方，大家都湧入嚟食返杯雪糕，開心食到雪糕做甜品。我哋今日就完啦，我哋太攰啦，而家返酒店啦，連啲行李都未喺架車度拎上房啊！就咁先啦，聽日再講啦，拜拜。今集嘅內容就去到呢度啦。如果大家鍾意條片嘅話，記得 share、subscribe 同埋 like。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